即係街坊睇住民主黨或者係即係一啲政黨，當我哋整個社區面對咁大嘅挑戰嘅時候呢，其實係好多做法或者好多嘅實踐或者好多嘅嘢呢，其實冇同街坊個心喺擺埋一齊嚇，或者有啲嘢呢，就可能睇得比較短嚇。即係可能都係想幫街坊好，即係可能都係即係水患嘅問題。但係點知原來係整個生命嘅拔走，即係要成家屋冇咗，或者要離開佢自己嘅即係生活嘅好耐嘅地方。咁係一個即係應該要有一個長遠嘅眼光喺睇一啲社區嘅問題嚇。我諗的確當時我哋考慮嘅時候，真係淨係針對即係個水患啦，即係。我同意主持有所講嘅，即係如果而家嗰個嘅情況已經發生咗啦，咁究竟我哋點樣可以調翻轉，利用現有嘅唔同河，係幫翻啲農業喺繼續喺北區嗰度發生呢？即係除咗正話講話嗰兩個井之外，我哋又點樣可以利用到唔同河裏邊嘅水，係幫到個農業嘅發展呢？因為本身已經係有個蓄水嘅效果啦。咁我覺得呢個區議會係做到嘅。其實區議會而家好多嘅資源呢，係可以做一啲嘅工程嘅，即係由上一屆嘅區議會開始呢，其實政府撥咗好多錢嘅。不過好可惜呢，而家嘅區議會呢，即係就擺咗啲錢呢，就去派福袋啦、派米啦呢一種咁樣嘅工作上面啦。我唔知即係大家嘅村有冇啦，但係我知道呢，好多嘅公屋啊就發生緊呢啲咁嘅情況。咁我覺得呢個係浪費緊即係各方面嘅資源啦。咁我覺得呢度係可以做翻啲補救性嘅工作啦。即係既然已經係發生咗嘅，咁究竟有咩嘅地方可以即係改變翻而家嗰個情況？幫助到而家嘅農業繼續喺翻區裏邊發展呢？咁我覺得呢個民主黨絕對可以有工作可以做到。我哋亦台下亦都有好踴躍嘅提問。似乎好似太遲啦。嗱，我哋天平山村剩翻一戶人係耕田嘅啫，佢哋已經俾嗰啲已經逼走晒嘅已經啊。咁而家點樣幫我哋呢？知唔知似乎好似太遲咯喎。我姓歐嘅，而家仲係做緊農夫，係啊。咁呢，我就希望呢個香港政府呢，就唔好咁短視啦，發展就離唔開地產啊，乜產業、物產業，乜都做唔到出嚟，呢個咩政府嚟嘅呢？啊！建造業有訓練班，但係農業點解會冇呢？香港係咪咁偏重呢個樓呢？係咪衣食住行呢幾樣嘢都唔需要？咁我哋種菜，種一啲安全嘅菜出嚟，對香港都係好㗎，我哋對個社區都好嘅。我哋可以收集一啲廢物翻嚟做肥料，咁減低嘅堆填區嘅壓力，呢一樣都係好嘅。香港政府點解咁短視呢？淨係發展，淨係會係起樓，搞到啲人哇！咩叫發展啊？起樓咯，嚇！農業點解會冇訓練班？建造業點解會有訓練班呢？就係咪起晒香港，將香港啲地全部起晒樓？咁將來咁去邊度起呢？係咪上月球呢？咁農業都係一種嘅行業，點解香港政府要趕盡殺絕，唔留俾我哋農業一個生機呢？點解香港唔推廣農業？點解香港政府唔做一啲農業嘅訓練班？我哋老一代嘅農民已經退咗休，點解唔俾一啲後生仔入行？係啊？點解呢？我講咁多。正如我一路都強調啦，今次我自己即係重新出嚟參選咧，粉嶺北係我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工作啦。即係點樣可以平衡到成個發展？我聽到好清楚嘅聲音啦，即係仍然有好多嘅農民咧想維護翻佢哋而家嘅工作，佢哋嘅生活模式，
佢哋嘅生活嘅方式。咁我諗呢個好清楚嘅信息。咁究竟喺將來區議會點樣做得到咧？呢個會帶動喺區議會裏邊咧，特別係粉嶺北發展咧，應該有個特別嘅委員會去睇呢一樣嘢啦。成個發展，無論係政府最後個選擇係點樣做法，個諮詢過程咧，好奇怪，唔知點解以往區議會係冇一個特別嘅，可能佢係靠一啲常設性嘅委員會去處理啦。咁但係我覺得粉嶺北係一個好大嘅發展，同埋個影響好大。其實對於本地嘅居民嚟講影響大，其實對於周邊嘅居民都影響大。綠油軒影響到啦，即係榮福榮輝嘅居民都會影響到啦。究竟將來係咪會有屏風樓咧，都影響到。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重要嘅課題，即係區議會應該常設有另外一個特別嘅委員會咧，去睇住成個粉嶺北發展。但係我聽到好清楚嘅聲音，即係農民係有呢個嘅即係要求，係希望繼續喺度耕作嘅。咁當然呢個又要配套啦，即係當我哋如果知道咗。譬如個委員會做咗一啲嘅進一步嘅了解，究竟邊啲地方仍然有農民想耕作，然後我哋同政府傾一掂個成個規劃嘅話，咁區議會就應該扮演個角色，就點樣配合幫呢啲農業繼續發展咯。即係無論係水源又好，其他嘅配套都好，係應該要做嘅。咁究竟天光墟係咪應該保留喺呢度呢？將來啲農民嘅菜咪應該擺喺嗰個位置呢？咁都可以係一個討論嘅空間嚟㗎。係，即所以我話呢個係完全係，所以係一個配套嚟嘅，即係唔可以淨係單單講一樣嘢，就係講水源。因為你要賣得到，當你起得多，即係種得多嘅時候呢，你就要諗點樣將佢運去你嘅顧客嗰度啦。咁我諗呢個係要成個區議會要考慮點樣幫助成個農業嘅發展咯。咁當然呢個係北區嘅特色啦。但係正話天平山村嗰個居民所講嘅情況啦，好可惜嗰個收地我只能夠講唔係民主黨可以即係介入到啦。咁我諗呢個當然收地嘅過程係點樣做，我哋知道有好多嘅奇奇怪怪嘅方法啦。咁呢個民主黨可以做到嘅。咁但係如果係一個純粹係一個買賣嘅過程呢，我哋未必可以干預到，但係我哋只能夠即係控制一啲非法嘅情況，點樣恐嚇嘅情況，同埋最緊要就係令到如果規劃好清楚，唔係可以用得到，唔係必然呢河道側邊一定係豪宅嘅話呢，我相信買方呢就未必有興趣喎。咁我覺得正話我見到大家都好激動啦，就係河道整好咗呢，一定要走嘅。我想大家扭轉一個呢個諗法。雖然我哋嘅經驗呢係的確係咁，但係我自己我嘅工作呢，我唔知大家知唔知我嘅工作啦。我叫做流程優化總監，我唔知有幾多人知道做呢個工作係咩嘢。流程優化總監係做一啲嘅改變嘅，就係將我哋本來做開嘅一啲方法呢做一個改變，去做得呢係更加幫我哋嘅顧客更有價值嘅工作。所以呢，改變呢係我其中一個嘅工作，就係唔好將固有嘅諗法呢係一定發生，唯有就係正話阿蕭公子講嗰個情況，或者大家講嗰個情況，就係你要出聲，大家將你嘅聲音，無論係我當選又好，或者嚟緊嗰兩位候選人都好，你要將你嘅聲音講得好清楚，話俾大家聽，然後喺嗰個區議會度咧去爭取咯。咁我覺得呢個係需要嘅。需要大家繼續出聲嘅。咁我仍然相信呢，政府呢係需要尊重個居民嘅要求嘅。咁我哋會透過唔同嘅議會呢去爭取，去維護即係粉嶺北嗰個發展係個平衡。